今集同大家上位於青山以東嘅九徑山，有成507米高㗎，仲有大個停機坪打下卡玩下航拍添。今日呢條路線大約全長5公里咁上下，去片之前嚟個全民 RSS 啊 ，like 我哋呢條片 ，share 我哋呢條片 ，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同埋 click 埋我哋個鐘仔啦 ，Let's go！ 我哋今日嘅出發點係喺屯門青山公路嘅錦輝花園，沿住呢一度華發街，一路沿住馬路上返去引水道嘅。上到嚟呢個牌見到麥徑麥理浩徑個牌噶啦。咁當然跟住轉右啦，我哋係上引水道先嘅，經過呢個公園仔華發遊樂場，沿住麥徑牌一路上到去一個屯門燒烤區，出到引水道。咁大家都應該好熟悉噶啦，沿途有好多麥徑牌。轉右，如果有行過毅行者嘅，一定會有機會接觸到呢邊噶啦。我哋今次轉右上九徑山嘅，一離開個艇轉右冇幾步咧，就已經有條轉左嘅山路上。其實上九徑山有好多條路，咁我哋下次再有機會試多幾條啦。今次我哋再行前少少，先至再轉左上嘅。沿住引水路行咗一橛，其實引水道一路喺你嘅左邊啦，嚟到呢一度就會要橫跨引水道。一路沿住九徑坑上去九徑山，咁中間其實有好多路都上到嘅。咁我哋今日主要就係話一路沿住九徑坑嘅左右兩邊一路咁樣上啦。咁呢條路相當多人行噶啦，前面已經見到有一家幾口喺度行緊噶啦。咁所以唔使太過擔心。咁我哋呢度一去到呢個位，轉左繼續上啦。嚟到分岔路口，我哋轉右邊。好似崎嶇啲上山嗰條，唔行平嗰條，咁一路直上去，嚟到一嚿大石位，比較開揚嘅，我一路望返出去。今日天色相當之好，望到對面青山，好清楚今日。再上高咗之後，青山一路沿住屯門公路啦，向返咖啡灣、黃金海岸。Harlow 國際學校啦，嗰間一路望到去。今日雖然好天，但係都有啲煙霞。九徑山沿途出名啊，好多石。咁所以如果中意打卡嘅朋友呢，譬如而家影緊嗰嚿離遠，你可以幻想佢係 Snoopy。咁但係當然你放翻闊少少，成個山望翻出去，全部都係石。咁再望翻去遠處嗰個應該係乾山啦。咁同埋成個屯門市啦。咁沿途有好多嘅，譬如前面呢一嚿又係，咁中意 IG 影相嘅朋友啊，咁上嚟呢度慢慢俾多啲時間悠閒咁樣，就可以影到好多靚相噶啦。正就係有好多呢啲奇形怪狀嘅石，咁大家未改名嘅，就好快啲上嚟改名啦。於是又多咗好多景點啦。再望翻出去，成條屯門公路車來車往，咁再遠處有一個高嘅波波，唔係講嗰個，係講緊後邊。呢度呢一個就係嗰陣時之前拍過條片，桃坑洞雲嗰度多普勒雷達站一路上到後邊呢度就係桃坑洞啦。頭先望出去個景啦，嚟到呢居位，頭先講過啦，就話好多石你可以自己改名嘅，譬如呢個你又可以改做叫做試劍石，一把劍劈開兩嚿。咁所以睇呢個幻想力有幾多。沿途你見到啦，不斷有大量嘅石等住你去改名嘅。咁就算前面嗰嚿又有一嚿擘大個口嘅呢一嚿，咁又可以改啦。跟住上邊不斷都係噶啦。咁俾多啲時間，唔好行咁長，慢慢喺度享受下九徑山嘅大石奇觀。每一粒怪石你都可以起一個只係屬於你同佢嘅名㗎，係咪好 sweet 呢？感覺就好似幫你另一半改名叫做 BB 豬咁啊！呢個先係大自然同我哋嘅 connection 嚟㗎嘛？你話係咪啊？大嚿石。
嚟到呢個電線杆個位，向住右邊電線杆個方向，其實已經望到頂白色嗰條柱嗰度噶啦。不過你偏左咧，都兜翻轉頭就係呢一個位啦，上到九徑山噶啦，差唔多上到九徑山頂，一路望翻過去，遠處大帽山好朦嘅，對面呢個一陣間會去噶啦，大石頂。咁而我哋嘅九徑山咧，就喺前邊，爭幾步就到噶啦，507米。好，上到嚟呢度啦，九徑山頂。之前一直都係右邊呢條長樓梯上嚟嘅，咁上過嚟一兩次啦。咁今次試咗另一邊，其實再睇翻呢一邊個景觀都相當之開揚嘅。正如之前所講啦，上嚟嘅就係經呢個直升機場上嘅，即係雲屯門徑啊，咩七彩欄杆嗰邊。咁嗰邊就係一條天梯啦，而家又改咗名，唔知幾多千級嘅樓梯啦。咁雲咖啡灣嗰邊自己第一次上啦，咁其實仲有好多路可以上嚟嘅。咁再望過嗰邊，我哋一陣間會去啦。頭先所講嘅大石頂有個人企喺個石頂啦，呢度即係好清楚噶啦。咁大個停機坪，仲可以360度用航拍機嚟個大巡迴添，真係好震撼啊！香港地，你話佢細咩？阿叔我又唔係好覺喎。我哋人相比起大自然就真係細啦，所以我哋更加要尊重大自然呢個老前輩啊，好好守護佢啊，知唔知？上完九徑山去到直升機場之後，我哋向住呢度大石頂嘅方向一條路，好清楚。中途見到一隻，你話似咩啦？呢個石捐入去影相都應該會幾得意嘅。咁中意擺 post 打卡嘅朋友，向住呢邊一路望過去大石頂，一路過返經屯門最右邊嗰個，燒過呢個源頭山啦。個頂有幾棵樹，希望仲喺度啦。然後再過去呢一堆樓，天水圍啦。咁之前亦都去過嗰邊噶啦，就係公庵山嗰邊拍咗片啦，不過唔知出先定出後嘅啫。咁而一路再掃過去右邊雞公嶺後邊呢一個，再過一路右邊蒙蒙地嘅呢個大刀隱。大刀隱之後，再過零零舍舍有粒細尖嘅觀音山，再去右邊最高最蒙嘅，大家認得啦，大霧山。咁今日都望得相當之清楚，萬重山啊，一路一層一層層啊。好快冇幾耐，欣賞完風景之後，上到嚟大石頂。咁其實大石頂咧係唔止一嚿嘅，因為前邊你見到呢嚿係零零舍舍。一嚿大石頂，咁仲要好有趣，好似條線啊！前面嗰粒有人擠咗兩粒石喺度，呢一個好似一條線嘅石啊，好得意啊！頭先所講嗰嚿好 Q 嘅石啦，有人擺咗兩粒石喺上邊，變咗一條線又好，青蛙又好。
咁其實喺後邊呢，望翻出去就係大欖涌水塘。如果大家雖然蒙蒙地，試下睇下做唔做到先。係睇到少少啦，雖然唔係睇得好清楚，可能土坑洞嗰邊睇得清楚。大家睇翻之前土坑洞條片啦，咁嗰邊都會睇得清楚嘅。咁我哋都係盡量避咗啲熱門地。咁呢一度呢，今日雖然星期六唔算多人，因為好多山頭任你去，每人一班人佔一個山頭，都未必每個山頭都有人。我哋一路落緊呢條路呢，睇翻個方位同埋個地形呢，一路向住黃金海岸個方向行落去，個感覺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咁中間仲要有唔少嘅大石啦，咁條路好清晰啦，又唔需要點樣花時間。即係如果大家睇唔慣地圖嗰啲朋友，又會覺得相對容易啲。哇！成個望落去個感覺好開揚啊！呢度望翻出去個風景，如果唔係空氣質素咁朦，又或者去到黃昏嘅光線會更加好噶啦。沿途頭先比較平啲，開始會向到呢啲路況斜，直接落去下邊嗰條引水道噶啦。咁大家應該下邊見得好清楚啦。咁所以呢邊比較斜啲嘅，小心啲啦。沿住一條碎沙路，只要跟住個方位，中間又有疑似分叉路，但係呢，去到嗰啲位呢，都係你唔啱嘅會行翻轉頭噶啦。咁我哋就已經差唔多出到嚟啦，就見到呢一度啦。其實就係好麥徑嘅引水道。咁出到嚟呢度呢，我哋就會沿翻右邊行啦。咁去翻有幾個選擇嘅。我哋條路又 plan 咗中間，轉左就搞掂噶啦。咁而家出翻嚟引水道，沿住引水道就諗翻起好多年嘅毅行者，特別係92年第一次行嘅時候，而家講緊差唔多成30年啦。第一次行嘅時候，行剩自己一個就係太過輕視，全段加埋，因為當時4個都係行山導師，諗住分段行過晒冇乜特別啦。咁但係結果就係剩翻一個，就係我自己繼續捱埋去，夾住其他3個另外一隊人嚟到呢度，接近旅程嘅尾聲啦，都同大家做個總結。今日頭嗰段路係輕鬆嘅，上山路都好，應該大概係2星半至3星度啦。但係後邊經過大石頂之後落嗰度呢，差唔多3星半，甚至落唔慣嘅呢，可能你當4星啦。咁所以好視乎，如果你上到九徑山之後呢，沿翻石屎樓梯落呢，係完全係好簡單嘅。OK， 因為路下對面有啲人好比較大聲啲，呢個亦都係 Leave No Trace 入邊嘅 Consider with other visitors 啦，為其他遊人着想。每次你留意嗰啲片入到村或者見到人都會盡量將聲量收細。講翻今日嘅總結啦，後邊嗰橛係比較斜比較跣嘅，咁所以行唔慣嘅朋友要小心啲啦。嚟到呢個位係我哋嘅尾聲啦，轉左呢就係掃管笏路，咁一路係可以行落去，會有翻車搭嘅。咁而希望大家朋友繼續支持我哋嘅頻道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分享更加多無痕山林嘅意識，例如呢一類。如果大家都有個幽靜嘅郊野環境啦，我相信大家享受都會可以放鬆少少。多謝大家。難度值3.5粒星嘅九徑山，官方預測2個鐘頭到就完成啦。不過天氣越嚟越熱噶啦，你一定要休息夠，飲夠水，仲要俾你影下相打下卡呢，可能要行成5個鐘噶啦。如果你要出發嘅時候，就要記得留意我哋個小錦囊啊。第一，雷暴警告，3號風球或以上就唔應該上山啦。第二，要留意天氣噶。第三，應該要根據你嘅能力而作出合適嘅路線選擇噶。第四，應該要有朋友隨行噶。第五，應該要有合適嘅行山裝備噶。第六，好重要噶，一定要帶足夠嘅食水啊。第七，唔好留低垃圾同埋任何人為嘅標記，係包括絲帶噶。最後係希望大家上山之前可以熟悉無痕山林嘅守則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，又或者仲想跟住我哋走上不同嘅山嘅話呢，記得要點做啊？就係 click 下而家你見到個 logo 啦，千祈唔好睇少你哋每一個嘅支持啊，因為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最好嘅動力啦。下個山頭見。